喺連登個 post 嗰度咧，就有人俾咗條 link 出嚟，咁嗰條 link 咧就係一個 Bilibili 嘅 link。跟入邊片嘅內容就係咩咧？冇錯啊，就係今日呢一條。咁啊，港鐵嗰度咧嘅一個南昌站樓梯嗰度咧，有人就唔知咩事啊，咁喺個樓梯撲咗喺個樓梯度。咁呢度事不宜遲，咁啊直接去片啦。咁影片所見啦，我哋可以睇到，首先個男嘅咧就已經係趴咗喺個地下度，毫無知覺，亦都喐唔到，應該暈咗㗎啦。咁然後一見到佢哋係趴正喺個樓梯個尾端度啦，然後就流咗灘血咁啊喺地下嗰個位度。咁佢有冇骨折咧？咁毫無疑問就一定有㗎啦，撲到咁。咁而在場嘅人士即係港鐵職員就攞 call 機啦，咁我相信佢應該都係有 call 職員或者去報警之類。咁然後亦都有少量嘅人去圍觀。嗱，今次呢件事咧比較特別嘅就係在於就係呢條片首先啦，就冇乜點喺近呢幾日流傳啦，因為呢條片正如嗰條片顯示係11月1號出㗎啦。咁然後我哋都冇乜點睇到新聞話有人發生呢啲咁嘅事，即係撲到受傷死啫。嗱，佢有冇死咧就難講嘅，係咪？因為佢撲到咁咧，就你好難判斷佢傷勢啦。咁然後就係可能有時候可能大家唔知啊，就唔係單單即係你見到哇近排好多新聞負面，即係跳樓自殺嗰啲，咁一定報。其實唔係嘅，唔係單單都報嘅。咁而我自己都有單親身經歷嘅一個，我算係親眼目睹嘅一個。即係死人事故啦，咁我冇見過報紙有報過，所以我都幾肯定唔係單單即係有出事嘅新聞係會上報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個都睇下會唔會即係冇事啦。咁然後啦，我哋見到職員嘅處理手法，咁我覺得 OK 嘅，其實冇乜問題。因為可能呢個時候就有啲人話啦，哇，點解成班人企喺側邊唔幫手嘅咧？嗱，咁首先要考慮一樣嘢就係你有冇急救呢個知識啊。就算你冇啊，你都應該會有一個 common sense，就係作為一個傷者，如果佢好嚴重，你唔應該喐佢，即係唔好講佢撲到咁啦。即係我就算一條友骨折、拗柴咁樣，你唔識搞，其實你都唔好盡量亂喐佢，以免加傷佢傷勢啦。咁而且都好肯定就係首先佢流咗血啦，流咁多，然後就係佢好明顯100% 係有骨折啦。咁所以你再喐佢嘅時候，好難免係會加重佢個傷勢啦，即係不論係骨頭會唔會碎得更勁，或者佢流血出血會更加高。咁然後其他民眾都 OK 嘅，因為好多時候發生呢啲嘢咧，啲人都會爭住去圍住去睇，哇佢有冇事啊咁樣。咁因為即係有少少急救常識嘅都知道就係你咁樣圍住佢呼吸唔到啊。咁當然啦，佢依家個頭貼住個地下，其實佢都呼吸唔到嘅，其實某程度上。咁但係因為大家都唔敢搬佢啊嘛，以免加重佢傷勢，咁所以都冇㗎啦，係啦。咁而有啲人就認為啦，就會推測就係會唔會係嗰啲行樓梯冇留意咧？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其實呢條片咧喺 Bilibili 嗰度咧，其實佢有剪一啲其他片加入去嘅。咁後續嗰啲片全部都係嗰啲咩行樓梯撲親嗰啲，咁所以就少不免令人聯想到佢係咪行樓梯撲親呢？咁唔排除有呢個可能性嘅，咁但係都唔一定嘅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行樓梯差錯腳呢啲，即係總會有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就即係行樓梯都要小心啦，呢件事就教訓大家。咁好啦，今次片都嚟到呢度。如果點樣想講，歡迎下面留言 comment。如果最片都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係咪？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